陳太公起程啦！今日要翻鄉下啦，快啲執好啲行李啦！吓？做咩無端端突然要翻鄉下？聽日係太公遷墳嘅日子，我哋陳氏所有子孫都要翻去到場噶。好地地做咩要遷墳啫？你細路仔識啲咩啊？問咁多做乜啫？呢條係我哋陳家祖祖輩輩傳落嚟嘅祖訓，每50年就一定要幫太公搬一次墳，一代都唔可以斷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陳家邊有今日啊？照足祖訓去做，子孫後代先至可以繼續大富大貴噶。仲快啲上嚟！我知啦，唔好再吹啦。師傅，去落馬坑管制站。翻大陸啊？係啊。昌哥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麻煩你仲等得過嚟接我。客氣咩啊？大家都係同族兄弟。哦，快啲上車啦！好啊。哇，深圳而家真係發展得好快喎，隔幾年翻嚟一次，成個樣都唔同晒。咪係咯，以前呢頭邊有咁多樓啊，周圍都仲係空地。我記得以前條路都冇咁闊，而家連車都多咗咁多。呢幾年起樓起得快啊，一棟接一棟，日日都變緊。照咁落去，再過幾年我都怕唔認得路咯。明仔啊，唔好再拍啦，仲有好遠路噶，你瞓一陣先啦。得啦，知啦。哇，咁多架靚車嘅？梗係啦，我哋陳家風水好啊嘛，隊隊都有唔少人發達噶。仲聽講今次太公要遷墳，連喺美國、歐洲嗰邊嘅族人都特登趕翻嚟啊！唔好再遷墳啦，放過嗰個人啦！阿婆，唔好再搞啦，翻屋企先啦。你哋咁樣搞落去，成條村、成個陳家都要還噶！多謝晒啊，昌哥。唔使客氣啦，你哋早啲抖下啦，聽日見。快啲起身啦，要出發去幫太公遷墳啦！咁早？阿媽呢？你阿媽喺屋企等我哋，女人唔可以去噶，冇咁多廢話啦，快啲起身！阿爸，仲未到咩？就嚟到未啊？就到啦，熄咗部機啦，唔使再影啦，快啲跟晒我！元氏安鎮，普告萬靈，若特真官，土地司靈，各安方位，修復邪精。此間土地，神嘴歸靈，雙天達地，出幽入明。為我關奏，不得留停。有功之日，明書上清，急急如律令。掘到啦！陳太公起程啦！此路由我開，此橋由我排，陰兵陰將兩旁排，恭請先人橋上過，一路平安冇障礙，神鬼讓路。